你覺唔覺心情靚嗰陣，周圍嘢都順啲？相反，焦慮嗰陣成日撞板。呢啲唔係巧合，係宇宙法則，你嘅能量頻率創造現實。我哋嘅思想好似發射塔，不停向宇宙傳送信號。揀感恩同信任，頻率自然吸引好事。沉溺負面情緒，只會引嚟更多阻滯。你每句我唔得都會成真，試下改講我值得，我做得到，能量場即刻唔同。記住，說話同念頭就係最勁嘅許願咒語。愛同感恩係全宇宙最強頻率。每日用3分鐘數下自己有嘅嘢，多謝經歷過嘅甜同苦。當你心入面裝滿感恩，自然會同幸福同頻。個宇宙根本係塊鏡，你變佢就變。今日開始做個高頻率嘅自己，等宇宙派多啲好事過嚟啦。Mystic Moon, awaken your inner light.